好啦，咁喺今集開始之前啦，我咧就想好嚴肅咁同大家講咧，今集基本上就係睇住我不停咁樣 fail 再 fail。咁其實咧，你問翻我啦，我都覺得今集咧自己拍得唔係真係咁好。但係我哋今集咧就做咗一啲嘢啦，我覺得如果大家 miss 咗嘅話咧，係對於以後成個拍實況嗰個情況都唔係幾好嘅，即係你會覺得硬係好似少咗啲嘢咁樣。咁所以咧，何你試我咧？就同埋我兩隻愛狗阿 Peter 同阿 Parker 咧，Peter Parker 一齊向各位道歉嘅，係啦，sorry，因為咧我都唔知點解會拍成咁樣嘅，希望大家可以包容我啦，我即係承諾咧之後拍嗰啲片咧會盡量做翻個質素好啲嘅，咁仲講咁多嘢做乜嘢？快啲去片啦！Hello，Bonjour，你好，and I say you，呢度有係我哋事啊，咁歡迎翻到嚟另外一集嘅 Blast Off。咁你哋可能會問我啦，喺度畫呢啲雪球做乜嘢？你係咪唔夠水啊 ？No，個答案唔係呢個，而係我畫呢啲雪球都係做建築材料嘅。你哋可能會問，你唔係啊嘛？你諗住又去修復翻呢一棟爛鬼 bunker？唔係啦，梗係我起緊呢棟嘢啊嘛，冇錯啦，我咧就用喺年初之後嗰啲時間啦，即係偶爾嚟屋企咧，就會做少少呢一棟嘢建築。咁一個外框咧已經七七八八噶啦。當然啦，大家見到咗好多嘢未完成。第一，未放翻啲玻璃窗落去；第二，佢個內部咧基本上係冇裝修過嘅，都仲係原本咁樣嘅一塊爛地。咁所以啦，我哋都仲需要多少少時間咧，先可以真係完成呢嚿嘢。但係我哋今集咧，真唔會走去搞呢一棟建築啦，因為咧，我始終都係諗唔到咧，究竟我應該係喺大家面前一路起呢個嘢嗰陣時，一路講啲乜嘢咧？係啦，硬係諗唔到。咁所以咧，我真係唔會咁蠢咧，喺大家面前喺度講廢話，然後喺度我喺呢度放咗個 block， 嗰度又放咗個 block。No， 係唔會嘅。咁今集我哋有咩做咧？咁其實咧，我咧就喺度睇呢一本任務書，咁就發現啦，原來咧我哋可以製造一啲新嘅機器喎。咁首先咧就包括咗呢一個呢個叫咩話 Etching Automaton。咁咧呢一個咧就係話啦，唔識讀，唔知點解，咁用人手去做咧真係好麻煩。但係睇嚟我哋有啲機器可以幫我哋搞掂佢。咁我哋需要整一個呢啲 assembly I/O unit， 一個呢啲 assembly platform 啦。platform 一個 assembly 嘅 laser 同埋一個 assembly 嘅 controller。咁其實啦，哇我個 inventory 亂到阿媽都唔認得，不如等我等低啲嘢先吓。呢啲就放喺呢度，好啦，咁應該夠位噶啦。點解會有兩個薯仔喺我嘅 inventory 入邊？死開啦，你可以拜拜啦。咁我已經準備咗少少啲材料咧，就放咗喺呢一個箱嗰度，係啦。咁我哋立晒佢先。Oops， 我唔夠位添。咁不如我哋放住啲嘢喺呢度先吓。阿 Ben，咁咧我哋就需要整呢個咩 assembly assembly，要整一個呢 controller 先啊，就係3塊呢啲 printed circuit board 啦，3塊呢啲壓縮咗嘅鐵啦，同埋一塊呢管。阿 Bam 搞掂，好快手今日。咁仲話要整呢個 laser 咧，就係要3條呢啲 cylinder 嘅，咁就係阿 Bam， 跟住然後就將其他呢啲嘢收翻埋先，陣咧睇住嚟整。跟住然後就阿 Bam 留咗粒鑽石啊，傻仔。鑽石，不如我哋就再等低啲垃圾先啦。等喺呢度啦，就立一粒鑽石。跟住然後就 shift click， 阿 Bam 係唔得嘅。點解你要咁對我？咦唔係喎，唔係鑽石喎，係一塊紅色嘅呢啲。唔係，我已經有喺度喎，點解你唔得嘅？有冇搞錯啊 ？OK， 咁我得大咗。原來咧係頭先我唔記得整一條管啦，同埋又漏咗呢度嗰度呢啲嘢，咁所以咧而家已經搞掂翻，所以就唔好理佢啦。咁之後我哋就需要整一個呢 assembly platform 嘅，咁我哋需要點解呢個 shift click 硬係唔得嘅咧？頭先明明一開始係得嘅，但係而家又唔 work 啦。咁是但我哋人手放落去，咦？點解我少咗2條管咩？其實諗翻轉頭啊，要大家望住喺度做啲咁悶嘅 crafting 咧，真係悶到嘔茄。咁所以咧，不如我哋快鏡做完佢咯。阿 Bam，
好啦，咁我哋而家呢4嚿嘢咧，唔係應該係5嚿嘢咧，就已經完成咗，咁咪遞上去先。咁咧我哋就可以得到呢個 assembly 嘅程式，就係鐳射或者係一個唔係，跟住然後就可以2個嘢入邊揀一個，就係呢一個好似手槍咁嘅唔知乜鬼，同埋呢個頭盔。咁不如睇一睇佢哋呢2個嘢需要啲乜嘢製作出嚟先。咁嗰個 wrench 咧就係 pneumatic， 喺邊度？快現身啦！啊哈！咁就係只需要呢啲咩 air canister 啊，呢啲噼里呱啦嘅嘢。咁而嗰個頭盔咧，頭盔又喺邊度啊？頭盔啊 bam， 哦就係需要4個啲 canister。咁應該個頭盔貴啲喎，就咁睇。咁我哋揀個頭盔啦，係爆咗嘅我個 inventory。咁我哋等低啲垃圾先。我有冇揀錯嘢咁而家我哋就有一個頭盔同呢個 program 啦。咁咧，但係咧我就唔會喺死吉咗添。咁我哋要快啲去充填翻呢個 BB 啦。冇錯啦，俾充滿啦 BB。好啦，咁我哋咧，大家見到啦，我成個 inventory 而家清空晒啦。咁搞咩事要咁大陣仗咧？原因大家記唔記得我上集應承咗你哋咧？我哋要攞去挑嘅凋零機啊！冇錯啦，我咧已經儲到3個凋零嘅頭啦。當然係用人手嘅方法去做啦，因為呢一個拆怪室咧喐都冇喐過。咁咧我哋就攞晒呢3個凋零骷髏頭，然後順便攞埋呢個心，因為呢個心咧一壓落肚咧就可以回晒成條血草啦。咁同埋我亦都喺度整緊一啲嘅藥水，陣落去咧可以幫我哋增加我哋嘅勝算嘅。咁好快啦，等我搞掂晒所有我哋需要嘅藥水之後咧，我就同大家一齊落去嗰個凋零挑機室嗰度去同大家一齊去挑呢個凋零機。我哋陣再見。歡迎大家嚟到地球嘅最深處，冇錯啦！我哋而家就嚟到咧呢一個世界容許我哋落到去嘅最底層，呢度就係 Y-14啦。咁我呢度就係起咗一間呢啲嘅小房間啦。大家見到我已經放咗啲靈魂沙喺度啦。咁我哋一放低3個凋零骷髏頭咧，就要即刻着草跑出去噶啦。咁點解要放低啲 TNT 咧？咁何理事我唔肯定啦，但係我唔肯定佢會唔會，即係呢隻凋零會唔會俾呢啲爆炸傷害到嘅？但係咧橫掂我有嘅係 TNT， 咁即係點解唔一試咧？咁所以我哋而家好快放低3個凋零骷髏頭先。走！嗱，大家見到佢有嗰啲泡泡咧，即係代表咧呢一隻嘢係 Infernal 嘅怪嚟嘅。咁所以我都唔知。哇！咩料？一開波已經咁樣啦，咁我之後仲要點打佢啊？睇唔到隻怪喺邊度啊？喂，咁點啊？有冇搞錯啊？係我唔記得飲藥水添咗。咁我哋好快飲咗啲藥水先，因為咧，如果唔係我哋點挑得贏咧？係咪先？哇！已經出咗嚟啦！咩料啊？哇！1200血，傻的嗎？我好彩佢冇 Force， 如果佢有 Force 嘅話，更加唔知點打佢啦。咁我哋不如嗱，我哋飲埋我哋而家有咩？有冇 Regen 啊？未飲 Regen 好似飲埋 Regen 之後，我哋就入去直接揾呢把 Cleaver 去打佢。好，入去。你想點啊？喂，你會拆爛晒個地圖。我而家受緊傷喎，係咪？我而家幾多條？我睇唔到自己有幾多血啦，而家。crap！ 喂，走！死啦！我就係死啦！哇！食一個心先。唞一唞先啊！點解我會 greatly encumber 而家？我要成身都係啲垃圾添。除低嗰隻戒指先。哎呀，你唔好吸晒啲垃圾落我個身度啦，去死啦你！呢啲垃圾真係 ，Holy crap！What the heck？ 咩嚟㗎嗰個？飲埋呢個 absorption 嘅藥水先。好似佢打咗入一個地牢入邊喎，佢而家。好啦，我哋衝入去啦。佢咧不停咁回緊啲血，你死！crap！我而家咩都睇唔到，隻眼啊！
哇！走！哇！呢個難度真係，我係咪嚟錯地方？我唔應該揀去呢個地方去挑個機，冇諗到會有咁多其他危險嘅嘢喺度咧。哇！我連用呢個用 Obsidian 起嘅室咧，完全不堪一擊啊！不過整兩錘之後完全爆晒，冇啦，玩完。哇！14秒 V2 添啊！傻的嗎？點解咁難打呢隻嘢？要用呢個 Healing S heal 翻少少先啊！我哋而家先扣咗佢8分1嘅血就傻的嗎？哇！等我唞唞先，好快。原來我決定要遠攻佢，因為咧一去到嗰頭附近咧，即刻就唔掂當啦。所以咧，我哋一定要遠程嗰度射佢，同埋我哋一定要揾一啲。哎呀，死咯！冇帶任何火把落嚟添，慘！大鑊！而家啲蜘蛛好煩啊！喂，唔對路喎！我睇嚟我要上翻去嗰度攞少少嗰啲，唉，屎開啦！我要上翻去攞少少火把落嚟先，咁大家等我一陣啦，好快！今次係出事啦，因為咧仲要 environment 咧，去令到我開始有黐線啦，同埋咧呢一啲骷髏骨咧，完全就唔係幫緊手嘅，佢哋又喺度射我，有呢有腦咧，咁搞到我完全冇辦法，真係可以攻擊嗰隻凋零喎。咁同埋嗰隻凋零最攞命就係佢會慢慢回血，如果我哋唔快手啲喐做低佢嘅話，佢好快就會搞到我哋，唉，麻煩到喊啦！而家真係，我已經喺呢度盡量放低多啲呢啲光源啦，咁希望佢就唔好拆咁多。你去死啦，好唔好煩住我啦，夠啦 ，shut up！ 同埋我揾咗啲垃圾咧，就塞滿咗自己嗰個 inventory 啦，咁就希望咧。佢唔會令到 encumber， 即係，唉，慘！離開呢個位先，我而家受傷，唉，慘！快食咗個心先。我仲有啲咩藥？我而家連自己嘅 inventory 係咩都睇唔到。shoot！ You know what？我會叫呢一個凋零挑戰嘅經歷咧做失敗，因為我真係完全，以我而家嘅裝備真係冇辦法打贏佢。首先我哋冇辦法困住佢啦，咁第二咧，我哋俾呢隻凋零入咗去呢一個唔應該入嘅位啊！今次真係麻煩大，因為咧入邊有太多其他嘅怪喺度，搞到我完全冇辦法集中精神去打嗰隻嘢咧。所以咧，荷里士咧，我真係要放棄啦，搞唔掂，打唔贏。咁所以咧呢個故事就教訓大家，挑凋零機之前咧。一定要好好準備嘅先，如果唔係嘅話咧，最後輸嗰個只會係自己嘅啫。咁我而家就入咗和平模式啦，純粹就係希望俾大家睇一睇啦。嗰個凋零做咗幾多嘅破壞，哇 ！Holy crap！ 所有嘢全部咩都爛晒啊！所有阻住嘅全部都係被破壞。你可以死得咪 shut up！ 我心情已經夠唔好啦，你仲要再係咁樣搞我，真係〜唉，其實我對自己真係好失望，我以為自己已經做足夠準備㗎啦，咁但係最後真係打唔過啦，咁即係我本身預期可以打得過，同大家即係一齊去圓約呢一隻凋零啦，去俾大家娛樂下大家，但係點知俾人圓約嗰個原來我，點都好啦，因為今集時間都差唔多啦，咁所以咧。我哋下集翻嚟先繼續 blast off， 咁我下集睇下仲有啲乜嘢可以即係更加有趣嘅，除咗打凋零以外更加有趣嘅嘢可以俾大家睇下。咁咧我估暫時嚟講，我應該都唔會再挑佢機嘅，因為佢凋零咧防禦力太高，攻擊力太高，以我而家嘅裝備真係打唔贏。我呢一把垃圾咧，唔係呢把垃圾，呢把好嘢咧，佢嘅攻擊力咧已經係加23個攻擊傷害，但係依然都係打唔過嘅。哇！呢個係咩世代啊，真係，唉，算啦。如果再係咁打落去嘅話，我一定會嬲爆。咁所以咧，我哋下集翻嚟先繼續 blast off，我哋下集再見，拜拜。